我哋今日整椰撻，你見而家係好軟嘅，我覺得嗰個焗嗰個速度有啲問題。已經，你聽唔聽到？擺入去。湯，馬上材料，我哋今日整椰撻，而且咧，你知道咗呢個椰撻嘅做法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咧解決咧有陣時你喺街食到椰撻咧會遇到嗰啲問題，一係就太過甜啦，一係咧就好鞋口，太多椰絲。知道咗大概嘅比例咧，你就可以自己調整你中意嘅椰撻啦。首先我哋做一個皮先，我哋今次用咗低筋麵粉，想佢再鬆化啲，就唔使咁大存在感，因為椰撻同蛋撻唔同，其實成嚿嘢都係實滴滴噶嘛。個皮咧，如果你做鬆化啲咧，就會好啲。跟住呢度有少少糖粉，咁咧如果你想要鬆化嗰種感覺咧，就糖粉；你中意脆啲、挺身啲嘅，你就用砂糖。咁我哋今次就揀糖粉啦。之後牛油，落埋少許嘅鹽，等佢咧唔好齋甜。咁個牛油咧同個麵粉咧，大概咧撈完咧就會好似呢個鬆鬆咁樣嘅狀態。咁喺呢個時候咧就可以落我哋嘅蛋液啦，唔係成隻嘅。咁啊約莫咧半隻未到一隻。蛋越多咧，佢會越硬嘅個皮，反而因為佢有水分，水分俾到麵粉咧就會容易咧做到一個硬嘅外殼啊。所以我哋睇住嚟落。咁加蛋之後就唔好喪攪啦。雖然佢係低筋麵粉，但係都冇咁嘅必要。咁你見而家咧好似未用得嘅，就係因為佢係要雪嘅，咁就保鮮紙。咁牛油嘅比例越多咧，佢出嚟咧就越鬆，但係咧處理起上嚟咧就對溫度越敏感。所以咧我哋咧先咧雪咗佢第一轉，咁啊攤平啲啦，咁啊有着數。擺入冰箱就 OK 噶啦。你見而家係好軟嘅，咁我哋咧就擺入冰箱啦。再嚟咧就係個餡入邊啦，我哋有牛油啦、糖。今次我哋用砂糖得啦。椰絲就係你可以調整嗰個自己嗰個口感啦，因為咧其實佢個底咧嚴格啲嚟講咧，其實係一份磅蛋糕嘅底嚟嘅，只不過咧椰絲佔咗好多椰絲、鹽，跟住再嚟就係低筋麵粉啦。有一樣咧就係你中意落又得，唔落又得，就係吉士粉啦。咁咧除咗嗰個顏色會靚啲之外啦，同埋香味會多啲，咁就唔會咁寡，就淨係得椰絲香味。就會有啲奶黃香味，再唔係咧，你就可以落翻麵粉取代佢就得㗎啦。因為咧而家咧點撈都冇乜大問題嘅，未落液體，其實唔撈都得嘅。不過撈咗咧就心理上好啲咁解嘅啫。一隻嘅蛋，因為今次個蛋嘅比例幾多啊，所以咧我哋就唔落嗰個泡打粉啦。之前咧第一轉咧就係落咗泡打粉，出現個現象咧就係、你睇到咁樣啦，第一次 test， 不過咧越睇越不安，好似好多人啤住你咁。我覺得嗰個焗嗰個速度有啲問題。翻嚟啦，所以咧今次咧有蛋喺入邊咧，其實就唔使落太多泡打粉。蛋咧喺焗嗰個過程之中咧，其實佢自己都會有少量嘅膨脹嘅。一份嘅淡奶，冇你可以用牛奶。其實等佢有啲奶香嘅，椰汁都得嘅，一樣嘅啫。咁呢一撇嘢咧，就將會係咧我哋嗰個餡噶啦。係其實好簡單嘅啫。你睇落去好似可能有機會好稀嘅，你要稍等少時間嘅。你記唔記得我哋有嗰啲叫做椰絲喺入邊啊？就攤一攤佢，我哋咧等埋個皮雪完翻嚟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之後我哋咧再做埋一個糖水咧，去搽上佢嘅表面，等佢咧冇咁容易變乾啊。好，咁我哋咧準備第一個兜啦，跟住將啲糖咧倒晒落去，1比1嘅水。咁煮溶佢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已經好結嘅糖漿嚟噶啦。咁我哋趁熱咧，可以倒一份酒入去。咁我呢度有少少 rum 酒，唔一定要嘅。但係熱嗰陣時沖落去喎，如果唔係會好淡酒味嘅。再喺咧搽啲熱辣辣嘅撻上面咧，再蒸發咁少少咧，咁佢就會得翻啲香味㗎啦。糖漿就完成啦，擺埋一邊，由佢攤凍。再嚟處理埋呢一個最緊要車厘子。其實唔係好緊要，因為咁啱有啫。如果你屋企冇咧，你都唔使夾硬買嘅又。咁我哋咧就將佢切開兩邊，好正，還原度好高即刻。咁
咁呢個咧原粒嘅咧，我留翻一粒，因為我想試下成粒放會點。繼續咧等嗰個皮咧雪到凍晒，咁就可以下一步啦。轉頭翻嚟，喂，翻嚟啦！咁我哋個皮咧已經，你聽唔聽到？好硬淨啦。磅一磅你嗰個麵團咧，究竟實際有幾重？就再除翻咧，大概呢度係6份。我咧做得比較薄啲嘅，因為今次個椰撻咧上邊已經係一啲好厚重嘅嘢啦，所以咧個撻皮咧唔需要太過厚。咁但係咧呢一個過程咧你要快喎，因為咧佢攤得耐咧佢又會變翻熱咧，咁你所有嘢咧就會好撈教噶啦。我哋每塊就係約莫30鬆啲啦。好。有2個方案，一個咧就比較適合高手。咁首先啦，一份皮啦，我哋咧一定要捏翻到佢咧差唔多咧質感嘅，因為咧如果佢一忽好硬一忽好腍咧，佢做到落去之後咧好容易散開嘅。直接咧捏落去，捏勻個撻落佢。同埋咧你睇到咧呢一個方法咧係比較適合咧厚啲皮嘅，即係如果你個皮個份量太少咧，你係好難咧處理到咧佢好一致好薄嘅。咁如果你覺得好難處理咧，你就可以雪凍少少先繼續做。第二個方法咁就簡單啲，咁咧又係咁樣搓翻好佢先，鋪一張落去，跟住咧就攞支棍撳一撳佢先，撳到佢咧差唔多大細，咁就可以碌啦。唔使太大力嘅，因為我哋個皮咧唔使好大面積嘅。你見而家咁樣咧，其實已經差不多噶啦。如果你有一個比較大啲嘅食指兜咧，你就可能要預多少少皮啦。將呢幅嘢咧攞出嚟，之後咧就對住個邊咧冚落個撻帽度。成個過程咧最緊要係快，因為手有溫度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輕輕咁樣咧撳佢落去個帽度啦。唔好心急，唔得咧就雪。腍啲鬆啲嘅皮咧係相對咧難啲操作嘅。跟住咧，你就可以咧將咧多餘嗰啲咧揾個刀咧批咗佢啦。有啲咩瑕疵咧，你可以雪凍咗先執嘅。而家執咧好腍嘅。咁我哋如此類推啦。嗱，大家睇到啦，我哋咧做到第5塊咧，基本上太腍咧係真係夾硬嚟唔到嘅，佢會變到好軟同埋好黐嘅。同一個麵團嚟嘅，大家喺屋企咧好多時都係會咁樣嘅，擺翻入雪櫃或者直接擺入冰箱，你3-2分鐘咧佢就硬咗少少咧，你就可以出嚟咧再將佢咧處理過㗎啦。睇唔睇到啊？喺咧冰箱咧其實擺咗3幾分鐘咧，佢就已經咧硬咗少少咧，你就可以繼續處理㗎啦。太厚嗰啲照將佢咧撳咗喺個殼嘅外面，跟住咧就咁樣批咗佢。諗下咧，一話反落嚟，咁我哋咧練一練啲帽，其實應該跳過嚟呢一步，即係嗰啲咩黐立立啊嗰啲，全部 skip 晒佢，跟住就變咗高手。而家暴露咗我嘅弱點俾大家睇。咁當你咧覺得自己已經做好咗咧，雪硬佢。好，翻嚟啦，最後一個步驟啦，加埋個餡入去。咁咧加餡咧冇特別技巧嘅，只要咧唔好太過貪心就得㗎啦。如果你本身已經畢到醬咧，佢再焗起醬咧就會爆開好勁嘅。咁我哋咧照分落去啦，咁就輕輕咧咁樣碌翻平佢。當你咧 feel 好晒啲餡之後咧，捽個邊，因為咧嗰個餡咧揩到嗰啲位咧會比較容易燶啊。不如我哋整個多啲㗎，好嘛？即係如果你唔聽話啦，唔得，佢要大個啲。咁啊，即管睇下啦，攞翻咧頭先嗰啲車厘子出嚟，就係咁樣，跟住咧就可以放入去咧160度嘅焗爐咧10分鐘，然後咧又係轉咁樣啦，之後再焗多10分鐘，上咗金黃色咧就 OK 噶啦，擺入去。我哋咧焗咗大概22到25分鐘度啦，咁啊睇顏色嘅啫。其實如果佢係咧個邊好深色，中間好淺色，
跟住咧又中間好裂咧，其實就係即係太高溫，佢升得太快，側邊咧就太燶，中間咧都未到嗰個溫度，咁你就較低啲個溫度。咁而家咧趁熱搽翻啲糖水，輕輕咧飲一浸糖水上去。佢咧側邊直頭跌漏咗出嚟嘅，溶到呢一層你可以用蜜糖又得，糖水又得，甚至係咧果醬溝稀少少咧搽落去咧，咁仲有一個靚靚地嘅效果添。椰撻完成。好，咁我哋咧今次呢個椰撻就完成咗啦。有冇人覺得我放咗粒圓粒上去咧，正咗好多啊？攞出嚟先，下面個色都焗得差唔多啦，上個色啦。如果佢太淺色咧，有機會會好腍鬆脆嘅。睇唔睇到？好薄個皮，啱啱好，跟住裡面咧椰絲，即刻嚟咬一啖試下。係嗰個味啊！椰撻個皮咧真係越薄越正，唔會食到成口粉。呢個椰撻咧做起上嚟咧，基本上係冇乜難度嘅。係咧，你要比起耐性咧，佢雪嗰個皮，因為嗰個皮嘅質感咧同個溫度嘅關係咧，係真係超級巨大嘅。就係咁樣啦。多謝我哋今次嘅會員，佢哋就有得睇隱藏片段同埋真實評價啦。如果你都想睇，就記得加入啦。下次再見，拜。好，咁我哋咧做椰撻咧，先做個皮先，最緊要飛粒咩出去？